咁啊，得得得唔得？唔好心急就得啦，冷靜冷靜冷靜，冷靜，人要冷靜。嗱，我擠翻落去嚇。哎呀死啦！我要換黑色嘅底衫。冷靜冷靜。唉，因為呢件白色，你睇到白色，唔分冇。係啊，嗰個月月餅餅盒。月餅盒，月餅盒。哎呀死啊！你就唔使衝落去嘅。海旁邊佢食乜？呢件誒叫一陣就上嚟。呢條褲，咁我有信心啲，我冇肥到。可能冇肥，個肚腩就大啲咧。佢話叫你唔好食咁多有咩嘅嘢。叫我食好多 green 啊！脂肪肝啊嘅你。我已經嚴重啦 dangerous 啦，係啊，叫做脂肪肝㗎啦。驚啫味道，我俾嚇都嚇死咗啦！唔使咁白擔心。我屋企人有肝 cancer 啊嘛。咦，條褲唔洗沖完涼嗰時磅係最啱嘅。咪咯，朝頭早磅最啱啊嘛。咁你唔係就唔啱㗎啦。咁我就仲輕啲咯。我食包 lunch 磅都過唔到我個重，係啦，我都唔食好多嘢啫。等我埋去攞炸嘢出嚟，我攞晒啲嘢落。人哋第一個抽到出嚟嗰個唔喺度，再抽第二張嗰個喺度，即刻俾人攞咗。點解佢又好似我哋咁唔記得咗喎？真係佢又唔記得咗。嗰啲人就好似我哋咁諗咯，唉幾千萬人，邊度輪到自己啊？費事去啊！我都費事聽咁咯，我唔聽。其實我都唔係肥咗啫，唉，自己嚇自己，冇肥到。咪得咯，最緊要自己有 confidence。照佢咁講就冇肥到，即係就唔肥到。唉，係咪咧我？唉，磅過嘅77，我78㗎，都屬於瘦咗啲嘅。唔拎呢個嘢落去，俾阿 L 醬嗰個啊，攞個眼鏡，攞個呢個。